喂，瑩瑩，今日係2014年嘅10月29號，咁我好多謝你呢幾日嘅陪伴，咁特別係尋日，我真係非常之開心，同埋我知道你嘅心意，原來我哋大家嘅心意係一樣嘅，咁我哋慢慢等嗰一刻嘅嚟到啦，咁我等你話俾我聽。咁啊冇乜嘢講㗎啦，咁我淨係想講聲好多謝你嘅背囊啦，由一個你送俾我嘅背囊換咗第二個你送俾我嘅背囊，咁我真係好開心，好舒服啊！嗰個背囊好靚。咁如果翻到過去有人問我個新背囊好靚喎，咁我都會話係啊，係你送嘅。咁呢首歌咧就係有關於背囊嘅，咁係陳奕迅嘅《我的背包》啦，你的背包啦，咁不過就係首歌係 sad 嘅，咁我就希望首歌嘅歌詞唔會喺我哋身上發生啦。1999年，我們在機場的車站，你借我，為我不想歸還。那個背包載滿紀念品和歡樂，還有摩擦留下圖案。你的背包背到現在還沒爛，卻成為我心底另一半。前進不悔，他一手是我的汗，他是我鍵盤上的指環。背了6年半，我每一天陪他上班。你借我，我就回你報還。我的朋友都說他舊得很好看，遺憾是他已與你無關。你的背包讓我走得好緩慢，總有一天陪着我腐爛。你的背包對我沉重的審判，借了東西為什麼不還？借了東西為什麼不還？咁呢，咁你記住去攞周杰倫嗰隻碟啦。咁樣我下次翻嚟再問你攞入落去我部電腦度啦。你聽住先。咁樣晚安，瑩瑩，我愛你，拜拜。